小朋友同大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日福音講到，耶穌繼續同門徒講，當你哋見到耶路撒冷被軍隊包圍嘅時候，你哋就知道災難接近啦。到嗰時，喺猶太地方嘅人要快啲走，係城裏面嘅人要走出嚟，喺鄉村嘅人唔好入城，因為嗰啲日子係懲罰嘅日子，會有好大嘅痛苦同好多災難，人會因為驚嚇同對將來嘅事感到害怕。天上嘅太陽、月亮同星辰都會震動，跟住人子要係雲中帶住大能同埋光榮出現。耶穌最後話：當你哋見到呢啲事開始發生，唔好低頭驚慌，要抬起頭，因為你哋嘅救恩就嚟到啦。小朋友㗎，今日福音聽落好似有啲嚇人，講到打仗、災難同害怕，但其實耶穌唔係想嚇我哋，而係想同我哋講一個好重要嘅訊息。就算世界亂晒龍，天主都唔會走開。最後唔係黑暗贏，而係光明會贏。耶穌會再嚟，帶住光，帶住愛，帶住希望。所以耶穌唔係叫我哋驚，而係叫我哋抬起頭，唔好放棄。我喺你身邊。小朋友，我哋諗一諗，當你聽到唔好嘅消息時，你會唔會好驚呢？你會唔會記得其實耶穌一直都喺你身邊呢？你可唔可以學識喺唔開心嘅時候都望向天主呢？親愛嘅耶穌，有時世界發生嘅事會令我覺得驚，會令我覺得唔開心，但係你話過叫我抬起頭，因為你會嚟拯救我。求你俾我勇氣，俾我希望，俾我一個唔怕黑暗嘅心。求你永遠陪住我。阿們。